雙手舉起振翅高飛。睇女人，睇女人。又到報道啊，世青 Justin Time 今日嘅經歷係非常之特別，所以我想同大家喺度分享。嚟到世青節嘅第二日，最感恩嘅嘢呢，同埋最唔感恩嘅嘢呢，都係同一件事情發生，就係我哋安排咗下晝2點鐘去聽 talk 嘅。咁就係 Christopher West 俾嘅 talk， 就係關於 Theology of the Body， 係身體神學。其實好多時我哋以為我哋嘅 spiritual 咧，我哋嘅靈魂咧就好神聖，好睇唔起我哋個肉身嘅。我哋嘅軀殼咧成日都令我哋犯罪嘅，所以咧 spiritual is good，body is bad。Christopher West 話呢個唔係真嘅。OK， 第一陣再講。咁今日最棘嘅話係咩咧？就係我哋我哋2點鐘要去個堂啦。咁我哋心諗以為1.9到咧都仲早到添，點知1.9到咧？見到係成千上萬嘅人已經排緊隊入去，然後嗰條隊尾係行極都未到隊尾嘅，跟住心知不妙啦。咁跟住咧一路入2點就開始入啦，咁樣去到一半已經佢話 close， 下個 talk 係6點。咁我心諗咁真係要排4個鐘隊啦。但係我哋好快都覺得我哋都嚟咗啦，留喺度啦，曬住咁樣4個鐘捱到6點再入去嘅。中間嘅 kick 嘅位係咧，咁好多人走咗啦，咁我哋就一路排上一節啦，咁都應該係入到去噶啦。突然之間咧，嗰啲工作人員咧就令到個排隊氣氛好緊張，即係覺得咧你唔好排，佢即係佢覺得啲人排到歪嚟歪斜，同埋係一團一團咁樣，佢覺得要 organize 啲，咁所以佢就要排到好整齊，好似小學3排隊咁樣，要兩個咁樣，佢要數清人數，咁啊令到好緊張。有個小插曲，其實係個大插曲，就係咧一班西班牙嘅團，咁佢咧就有啲人就排咗你前面，有啲人排咗你後面咁樣。咁我哋排下啦，我諗排咗個零鐘度啦。咁我哋前面嗰2個人咧同我哋講，就話其實我哋咧前面咧同你後面嗰班咧，總共嗰度50人到啦。其實係同一團嘅。咁你喺中間咧就咁樣隔開咗，我哋一團人一定要一齊入去嘅啫。所以咧你咧唔該你排去後面啦。咁其實我一開頭覺得其實唔 make sense 嘅喎，不嬲都排緊一，你話要同一團人入去咁我哋就 OK。你唔可以排我哋前面嘅，你排喺我哋成團人嘅後面咧，你排後40幾個啦，咁其實就唔太友善嘅。咁不如你如果真係咁想一團人一齊入去嘅話，咁其實你不如俾我哋呢5丁友排你前面啦，因為你都係10零個喺前面啫嘛。跟住佢話咁我開頭就 no 噶啦，咁但係真係覺得 OK， 就算排去40幾個後面，我都入到去嘅。但我發覺唔對路喎，一陣我去到40幾人後面，譬如再之後嗰團人係德國人嘅，譬如佢又話喂，做咩無啦啦有5丁友喺我前面嘅，係咪打尖㗎咁樣？一陣佢又嘈我哋，咁點算咧？我會覺得喂唔 make sense 㗎，我不嬲排喺呢一度，你無啦啦叫我排後，我理得你係咪一團人啊，大佬？喂，你講西班牙嘅話，你西班牙有40幾50幾團人啦，幾千人去，唔知幾千添啦，幾萬人啦，咁我不如話我幾萬人一齊入去，俾幾萬人喺我前面，我真係嬲咗個位，真心嬲咗。即係我都係少嬲嘅人，但係嗰個位我覺得唔 make sense， 跟住我係講得好清楚 no 咁樣，跟住佢好似好唔鋸咁樣啦，咁但係真係唔得咯，真係唔容許發生，好僵啊搞到，咁跟住咧佢哋好似好唔鋸咁樣，好不滿咁樣，咁我哋就尷尬咁面懵懵咁樣又企喺度啦，但係又嬲啦咁樣，我哋係堅持企喺原位咯，去到有個位我哋有啲不知所措，因為佢哋人多，我哋人少，佢50人，我哋得5個人，跟住佢哋啲眼神又唔友善啊，跟住又喺度竊竊私語喺我哋前面，好似開始叫後面啲人上嚟啊咁樣啦，總之係好奇怪。我直情同佢講 ，We are not happy with this 咁樣，但係佢
佢話我 you don't understand，you don't understand 咁。喺咁不安嘅情況之下，我就揾天主啦。我發覺其實最大嘅武器唔係去鬧翻佢轉頭，唔係去同佢開片，唔係去指住佢嚟鬧。我發覺係祈禱，所以就攞起最強嘅武器，就係念珠。然後我就話我哋5個人一齊念玫瑰經啦咁，因為我哋真係無力，亦都不知所措，亦都覺得俾人恰緊咁樣，開始念玫瑰經啦。越念咧就越有平安，之後咧個笑容都翻嚟，然後就淡定，覺得聖母喺度噶，聖母睇見晒所有發生嘅嘢，有聖母咩都唔驚，幾大風浪，越念就越有信心，越念就越有平安，我哋就唔再驚啦，我哋就唔再不知所措，同埋個心係定咗落嚟，覺得有咩事聖母會保護我，聖母會幫我出頭或者點樣，或者聖母會幫我化解。然後念完之後，大家都好平靜。OK， 有咩嚟咪嚟咯，有咩大浪冚咪嚟咯。我唔係要指責，我唔係要埋怨，我唔係要批評，我唔係要去話我西班牙人就係咁樣。Don't get me wrong，唔係要以偏概全，其實都係呢2個人嘅主意啫。嗱，佢哋都睇到我哋念玫瑰經，然後佢哋嘅眼神好似有啲變咗。然後佢哋開始就自己傾偈，好似冇提出過一個要求咁。然後開始入會場啦，我哋覺得喂，真係有望啦，可以入去啦咁樣。喺嗰個時候，呢2個人呢，就叫後面啲人嚟走去我哋前面。最好笑係咩呢？後面啲人話 no， 後面啲人唔走上前，繼續排翻去嗰度。所以最後其實係呢2個人嘅問題。我係好嬲嘅，其實當我入到去嘅時候，仲猛緊嘅時候，我發覺係其實係要寬恕，咁所以我天主求你幫我寬恕佢哋啦，係啦，幫我原諒佢哋啦，同埋係為佢哋祈禱咯，希望佢哋繼續有天使有天主同佢哋同在，係咯，內心已經寬恕原諒咗佢哋啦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冇猛啦，冇再嬲啦，咁有翻平安啦。唉，表達唔到嗰個嬲同埋嗰個 frustration， 但係你明我意思噶啦，係啦。當人多黑人少嘅時候，但係我唔係要去話西班牙人就係咁樣，唔係咁樣。喺個 moment， 天主係同我哋同在，天主與我哋同行。排緊隊嘅時候，天主同我哋一齊排隊。的確，聖母媽媽化解咗呢件事。最感恩係咩呢？入到去呢，就係個 talk，係講關於我哋點樣去睇每個人嘅身體呢？我哋男同女之間互相點樣睇對方嘅身體呢？我學到就係咩叫 look， 咩叫 see。如果係用猥瑣嘅目光去及嘢，呢個係 for 我自己嘅 desire， 其實係對方會唔會 comfortable 呢？佢都覺得唔 comfortable， 同埋天主都唔想我哋咁樣去用嗰種目光去睇，但係同樣一個都係去欣賞對方，但係有一個 appreciation 用天主目光，然後呢個就係天主美麗嘅創造，即係我見到好索嘅身材好好嘅靚女，即係唔係去望去壓抑，或者唔係哇正啊及住佢啊，然後去滿足自己欲望。原來係 Christopher West 教我哋，其實可以係話哇，天主感謝你，因為 this is a beautiful creation of God， 呢個就係天主美麗嘅創造啦。用咗咁樣嘅目光，咁樣嘅心態睇嘅時候，好自由啊，同埋好美麗，所以我識得去欣賞啊。終於，我覺得好多男士都要學識呢樣嘢，就係去欣賞天主嘅創造，用嗰種目光去睇女人嘅時，睇女人。去欣賞女士嘅時候，女士就唔會再覺得俾人去及，佢哋覺得 uncomfortable， 即係咁樣咯。呢個係我最大嘅 message，I get 到 from it。同樣女士睇男士亦都一樣，因為我都譬如咩香港小姐呢，都係好健康噶嘛。大家就算評分啦，都係基於佢嘅內在美同外在美係欣賞 appreciation 嘅角度。但係你都知咩？香港先生咧係一咗就係因為哇個個咧好似要及嘢啊，好似要
滿足，哇好正啊，慾望咁樣，真係唔健康。咁所以我諗大家明我意思啦，呢個係我哋學到嘅嘢啦。咁所以 we see the person but not looking merely at the surface of the body。咁但係總之就係其實我哋身體都係天主創造，但係咁美麗嘅，所以我哋要識得欣賞我哋嘅身體，同埋唔好覺得我身體就係bad。spiritual 先係 good 咁樣，其實唔係，我哋身體都係好美麗，都係天主嘅創造，都係天主俾我哋。咁所以我哋嘅身體同埋我哋靈魂一樣咁重要，所以要好好管理好自己身體啦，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啦，同埋識得欣賞自己嘅身體。講咗咁多先啊，聽日咧我哋成團咧會去花地瑪，係啦，咁同埋咧會去到夜晚嘅凌晨，因為咧知道話巨大嘅燭光喺夜晚度，所以我超級期待。今日分享去到呢一度，聽日再同大家 update。葡萄牙洗清 just in time 去到呢一個 moment， 聽日再見，拜拜。